頭先講講，有時唔好即刻要急住顯化啲乜嘢，我哋想啲乜嘢。譬如好簡單，一個人嘅命咧，如果佢嘅造化咧係好辛苦嘅，OK。如果佢未清晒，話好多孭住辛苦。如果我叫佢而家教你顯化嘅時候咧，佢就會點樣顯化？辛苦地顯化，唔係唔得，但係個人會好辛苦。佢而家可能 handle 到個家務已經講到好多，可能講到好多嘢啦，好多批判啦 ，OK。咁當佢哋話顯化一個事業王國會點啊？更多批判去批判人，係咪個 heavy 會大增咗啊？咁即係話咧，已經唔係幫緊佢去輕鬆顯化喎，而係咧佢更大格局，佢會更大嘅壓力，因為佢呢個 heavy 未清。咁所以呢個咧係未擴展之前咧，你要突破你嘅舒適地帶嘅時候咧，係會好辛苦，係 work 嘅，不過係辛苦嘅。OK， 咁同埋一條命仔咧，就會好多生命能量消耗。所以有時候你叫一個家庭主婦，你叫佢管一個事業王國，如果佢未 ready 嘅時候咧，對佢嚟講係攞命嘅，攞咗佢條命 ，OK， 因為佢條命唔係咁。係啦，佢條命唔係咁啊，咁啊叫佢攞命，而唔係去幫佢，或者係叫賣命啦，賣命工作。因為條命未可以承托到啊，未承托到嘅時候咧，你叫佢去顯化啦，咁係對大家都唔好。OK， 好唔好？咁所以咧，第一日嘅，直至到而家今個月咧，我哋係主要去清自己，清走自己一啲負荷先，唔好急住顯化啲咩字住。咁你呢一個月咧就純粹做你嘅工作啫，都有顯化嘅，輕鬆啲咯。思維改變咯，唔好諗大格局住嚇。OK， 得唔得？因為你諗大格局啲嘅話咧，係你要再清多啲先可以大格局嘅，唔係咧就叫做嗰啲嘢叫卡密業力，或者係叫一啲負荷拉扯，都係嗰種嘅講緊嗰樣嘢。OK， 咁有啲人咧佢想即係有時我哋要覺知地，我哋首先搞一個覺知就係咧，有啲人咧佢就係我諗到 dream 啲咪得咯，意識創造實相嘛，我自己咪諗高啲，諗闊啲，咁我都會容易吸引你。有冇人聽過吸引力法則啊？有冇人未聽過請舉手？未聽過吸引力法則佢嘅好咧，佢真係 work 嘅，但係有啲人係唔 work 嘅喎。點解咧？因為咧我哋都研究咗好多嘅學説啦。咁佢 work 嘅原因就係，如果你本身一個已經係好正啦，個底層咧已經係使得幾好噶啦，甚至根本冇底層，出生於一個富裕家庭，或者出生於一個中上家庭，都冇咁多負荷嘅，咁一諗就自然會多啲嘅，因為你條命仔咧，甚至乎喺呢個身體嘅構造咧係可以承托到嘅。OK， 咁就可以多啲啦。咁但係當如果吸引力法則去到個狀態，本身你嘅負荷好大嘅，裏邊咧係好多嘅家庭關係冇被圓滿嘅，個有都好多唔開心嘅，跟住之後你諗得好大咧，嗰一下可能係好嗰陣時咧好有幹勁，年輕嘅時候點啊？可以好賣力工作，仲有能量啊嘛，年輕到年老嘅時候咧咁樣，咁係因為佢已經消耗咗佢自己內在嘅生命能力咧，去創造一個更勁嘅，但佢唔知條命承托得幾多，吸引力法則冇講。咁所以對啲人會，有啲人係唔會，有啲人更加差。原因就係因為佢唔係嗰本書問題，而係嗰個人佢冇覺知道佢自己個層面係邊個範疇。所以我哋見到一啲即係顯化得真係好正啊，越正，佢識滋養自己啦。有啲就唔係嘅，起咗之後就行啦咁樣，或者諗得想頭太大啦，咁變咗能量唔足夠去承托咁大嘅月嘅時候咧，咁就會影響緊佢會更加消耗啦。咁有我啲 case 就係20幾歲、30幾歲衝得好犀利喎，有層屋喎，但係條命仔就好多問題啦，有 cancer 咁樣。咁有啲就係我真係遇到個靚仔喎咁，但係咧就係原來嗰人都唔愛佢，仲要搞到佢好負荷添，搞到佢之後就冇咗，即係會有一個升咗，但係去翻個谷底。因為點解啊？因為你下邊嗰底層未清嘅話咧，你越好嘅時候，你冇清下邊咧，就共緊咗下邊嗰啲嘢咧，就出嚟同你一齊玩嘅。咁出嚟同你一玩，你被拉扯咯。咁拉翻落去體驗翻嗰啲唔好嘅嘢咯。咁所以有啲人咧，越正，但係咧，你見佢表面都幾億幾十億，原來咧去到2-3年之後咧，接埋啲債，原來佢債仲高過佢個億咁樣。咁所以又唔可以用一個銀碼去睇一個人究竟佢有幾高。去到第二個階層，我哋叫創造命，就做命。
咁你到時想做啲咩命咧？做條輕鬆嘅命又得，你想做條舒服自在嘅命又得，做條嘆世界嘅命又得，咁做條如果唔健康咪做個健康命咯。OK， 如果本身以前唔幸福，咪純粹做個幸福命咯。咁你就可以持久地活喺幸福裏邊咯。OK， 如果你豐盛命嘅，你可以做個豐盛命，可以持久咁樣活喺豐盛裏邊咯。咁如果外境再發生一啲事嘅時候咧，佢裏邊唔會影響你重新可以點啊？再顯化嘅可以突破啲逆境，睇嘅嘢唔同咗，就會俾下邊拉扯住你落去啦。